咁我而家咧就身處濟州啊，今日本身咧約埋阿占同子柔過嚟打，點知咧佢哋就唔知醒，所以我就自己一個過嚟。咁我依家咧就買咗一槍大概4萬蚊港幣嘅 KPC High Roller，打到 Final Table 啦。咁冠軍咧就有138萬，希望陣間 good win 啦。今日呢張決賽台咧都幾難打嘅，當中最出名嘅對手就係嚟自印尼嘅 John Juranda， 咁佢係5條金手鏈嘅得主。咁另外嚟自中國嘅周璇老師同埋韓國嘅 Kelvin Lee 都係高額賽事嘅常客，決賽台嘅組段都係一啲標準嘅跑馬，咁直到咧剩翻4個人嘅時候咧就開始僵持咗好耐，咁呢個4 hand 咧都打咗差唔多2個鐘，直到我剩翻8個大盲嘅時候，等到一鋪 pair 4就推出 all in 跑贏咗周璇老師嘅 A 類。咁而家剩翻嘅籌碼分布咧就係我同咧印度籍玩家比較多籌碼，剩翻咧就係周璇老師同埋另外一個中國籍玩家。咁印度玩家咧亦都相繼擊敗咗中國玩家同埋周璇老師，咁我哋咧就進入 heads up 環節。咁最尾好彩啦，我 pair in 就同印度人嘅 A8 offsuit 喺 P4 打晒，咁我就順利奪冠。咁順帶一提咧，其實我自己咧都幾中意嚟濟州呢度打牌，近年呢度咧都發展得好好，好多大嘅比賽咧都揀喺濟州嗰度舉行，譬如 Triton Poker 同埋 APT 呢啲大品牌。睇下下次會唔會有機會喺濟州見到大家。